去到下一題啦，本文運用咗邊種記敘手法呢？佢而家先講個結局，再諗翻2個月前嘅嘢，嗱，所以就應該唔會諗順序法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命運二選一個叫倒敘，講回憶一係呢個噶啦，一係就插敘。咁我哋投個票啦，揀倒敘嘅舉手啊。OK， 好，揀插敘法舉手好嘛？封 Sir 先公布答案啦，呢個係倒敘法。點解唔係插敘呢？教你一個極速分嘅方法，教你一個衰招。一睇題目你已經知填邊個啦。嗱，幫我寫低倒敘法，佢係全篇文章咁用嘅。哦，第一段交代結局，第2段、第3段、第4段交代翻嘅起因經過咁樣嘅。插敘法呢，喺文章中間嘅段落用嘅。咩叫做全篇文章用或者中間一段用呢？通常佢問成篇文章用咩記敘手法呢？你永遠唔會揀插敘噶，你優先揀倒敘先。如果佢係插敘法嘅話呢，佢會咁樣講噶，文章第3段用咗咩記敘手法，咁你先會答插敘法噶咋。咁你調翻轉醒水噶咯。如果人哋下次問你文章第5段用咗咩記敘手法，咁你就果斷揀插敘啦。呢個就係封 Sir 教你快速分辨嘅方法啦。當然長遠嚟講咧，仔細知清楚佢2個分別會好啲，但係呢個方法可以幫你快速記咗先。咁我相信都幫到你哋嘅。OK， 有咩問題想問？插敘係咩嚟嘅？嗱，咩叫插敘法咧？知唔知咩叫回憶殺啊？即係咧，嗱，假設今日咧，我同阿 Chester Chan 你打交啦嚇 ，A 咧就係我突然間打咗你一拳先 ，B 咧就係因為踢咗我一腳。咁當然啦，封 Sir 咧比你強壯咁多，我梗係好抽過你啦。正當我打算補上致命一擊，突然之間，噔噔噔噔，我記得5年前嘅你好乖嘅，唔似好似今日咁咧嚇，變咗一個無惡不作嘅人嘅。於是我諗翻起當日教你嘅情懷咧，E 呢度啦，我就放過咗你啦。嗱，呢個咪5年前嘅事咯，喺中間其中一段加啲幾年前嘅嘢落去，呢啲叫插敘法。遲啲咧，我會再詳細啲教你哋嘅，好冇？